天柱啊，小心啊，唔好亂咁走啊！阿媽孭你啊，好唔好啊？唔使啦，唔該。都係靠老爺靠英姑心水清，唔跟住嚟啊！前面冇幾遠就到噶啦。深泉小鄉有好多風景好靚嘅地方，呢度嘅鄉民個個都係好善良、好熱情，又好好客。13叔，佢嘅熱情又幾得意噶噃。我已經唔係鄉長好耐啦。係一日鄉長，終身係鄉長，要燒炮仗啫嘛。好多年冇見啦，大家幾好嘛？老四，難得天主同我又要成家人翻晒嚟，咁開心啊嘛！媽，你小心啲啊！個百厭精翻嚟啊！燒埋你塊田，燒埋呢間屋，你知死啊！係咁子係啊，四叔公，聽到未啊？有燕，你終於翻嚟啦！阿哥，秀東，天柱，過嚟啊！阿娘，阿嫂，是得。見到你我真係好開心啊！天柱，快啲叫嫲嫲。佢唔係嫲嫲，嫲嫲喺屋企。天柱，叫唔叫都冇所謂咯。諗得你哋翻咗嚟啊，開開心心食翻餐飯啦！我阿娘啊，最拿手啊整呢啲番薯餅噶，姑叔你唔好客氣，食多啲喎嚇。得噶啦。係姑爺仲未出嚟嘅？哦，阿哥話咧太耐冇翻過嚟啦，所以而家四周圍行下。阿爹坐呢度啊！你阿媽咧？阿嫂咧去咗茅廁啊。係阿哥，點解你咁遲先翻嘅？我一早已經揾人通知你噶啦喎。有燕，乜你唔知呢件事㗎？乜嘢事啊？冇事，邊有事啫？裏邊仲有好多番薯餅啊！你哋夾手夾腳同我清晒佢啊！入嚟啦！我幫你攞。得。邊坐啊？唔好客氣啊！得啦，請個奶奶，自己嚟得噶啦。秀東啊，坐啊！天柱都坐啦，行得成日都攰噶啦。阿媽，我覺得呢度有啲臭味，好臭啊！哎呀，天柱唔好咁啦嚇。阿爹，阿爹，我哋幾時走啊？呢度係阿爹嘅屋企，我哋會喺呢度住幾日。聽日我帶你出去玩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哎呀，天柱仔啊，話俾你聽啦，我哋深泉小鄉好靚，好多嘢玩，仲有好多動物睇喎，仲有志德叔叔嘅，日日陪住你玩添喎。係咪真㗎？梗係真㗎啦。又燕啊，我哋今晚喺邊度瞓啊？你放心啦，我安排好噶啦。阮姑娘同阿古叔咧就住喺隔離13嬸度，你兩公婆同阿天柱就梗係住翻喺度噶啦。哦，
娘，你攰噶啦，唞下先。坐啊！呢啲都係新買翻嚟嘅。你哋翻得嚟咁急，我邊趕得切買啊？頭先啊，我臨時臨急，靜雞雞問阿叔借噶咋？你知啦，秀東雖然係你老婆啫，但係講到尾啊，都係孫家大小姐啊嘛。佢跟你翻嚟探我，我已經好開心噶啦。我點可以屈就人哋噶？辛苦你啦，娘。傻仔嚟嘅，秀東係我新抱嚟噶嘛，即係半邊女。只要佢開心，你兩公婆開心，阿娘就開心噶啦。幼兒，秀東，你同柔然呢幾晚瞓呢度好唔好啊？係就係屈質咗啲，不過啲床單啊、被褥係新嘅，好舒服、好乾淨噶。咁你哋瞓邊度啊？我同志德瞓廳咪得咯。唔緊要啦，我哋難得翻嚟，你就住幾日啊？咁樣唔係幾好嘅。點可以要你瞓廳嘅咧？不如咁樣啦，我同柔然喺附近搵間旅館住幾晚啦。其實我係驚天柱唔習慣啊，你唔會介意噶嗬？傻女，阿娘點會介意啊？其實我都驚你住唔慣噶，去旅館住都好嘅。秀東，我想屋企住，不如古叔帶你同天柱去鎮道嗰啲旅館住。柔然，娘，我去幫志德斬柴。木頭又冇得罪你，做乜揾佢嚟發脾氣啊？我冇發脾氣，我喺度斬啲柴，俾大家煲水沖涼嘅。你知唔知你講大話個樣好唔似㗎？我以為你已經明白我心裏邊嘅感受，我冇怪秀東。要佢一下子適應鄉下生活，就等於我一開始冇辦法適應孫家嘅生活一樣。揾到啦！揾到啦！我揾到啦！點啊，志德？我揾到兩個山兜，不過咧，佢話入唔到嚟，要去嗰邊大路坐先得。唔緊要，有山兜坐已經好好噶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要行一段好長嘅路噶啦。你肯定有地方住噶啦。放心啦，陳家奶奶，嗰邊嘅旅館老闆好熟嘅，去到一定有房俾我哋住。咁就好啦。阿娘，聽朝一早我哋會翻嚟陪你食飯噶，到時候你帶我哋周圍行下。頻頻撲撲，辛苦你同天柱喎。柔然啊，你真係唔陪老婆同個仔啊？娘，我好耐冇翻過嚟，想多啲陪下你，秀都唔會怪我。得噶啦，有天柱同古叔陪我就得噶啦。天柱，你要聽阿媽話，唔好咁曳。嗯。再見。娘，我哋行。志德啊，你翻去先啦，我想同阿哥傾下偈。哦。啱啱先話到啫，咁快就走啦。咁你呢一世都唔會知道心存小鄉究竟係一個咩地方。沈柔然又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人？你應該記得嗰晚喺酒館你講過咩㗎？留喺呢一度去睇清楚下佢究竟喺一個咩地方長大，感受下佢點先會開心，點樣會唔開心，咁你先可以真真正正了解到佢嘅。睇你個樣，佢真係有好多嘢你都仲未知㗎喎。
佢以前向我提過親噶，你知唔知啊？唔怪得你哋咁熟啦。你唔好誤會啊！我哋以前見過幾次面嘅啫，今日嘅我哋只不過係朋友。誒，你知唔知佢細個嗰陣咧，中意過隔離村一個女仔噶？係咩？佢係點樣噶？你好想知道咩？唔難噶，仲有時間啦。阿嫂嚟咗半日就走咗啦，你都唔知阿哥同阿娘幾咁失望。你而家仲望佢唔翻嚟添，我咁蠢啊，都知道咩嘢係唔好大教為細啦。你睇下，你口臭啊！啊？你話？做乜嘢啊？咁嬲咁嘅？冇嘢，我哋喺度傾偈啫嘛。頭先做乜嘢咁嬲啊？咪就四叔，唔係啊，佢突然間發咗神經亂咁噏嘢，發酒瘟啊佢。係啊，撞到邋遢嘢啊！係啊，係咪啊？佢都話係啊，老四，係啊，你輸咗啦。乜嘢啊？阿嫂翻咗嚟啊！吓？冇三兜嚟接我哋喎，天又黑咯，咁我哋咪翻返嚟咯。點解啊？我聽日幫你鬧嗰兩個轎夫。唔使啦，唔嚟咪仲好。嘿，一個二個企喺度做咩先得㗎？阮姑娘，今晚搵翻你啦，同我老婆孖鋪啊！啊，古叔，你同阿天柱咧都好辛苦噶啦，今晚咧去遊園屋企瞓啊！阿嫂，你唔使擔心喎，一陣叫我老婆送張被俾你，咁你今晚瞓得暖粒粒噶啦。我抱天柱去瞓先。姑爺，唔好嘈聲佢啦，我同佢翻去得噶啦。係啦，遊賢，我哋心存小香冇咗你咧就冇電力，今晚一定同你玩得開開心心。嗱，大家估下啦喎，咩嚟嘅？哇！喺我哋聽下，識叫嘅噃，哇！仲識咁樣，估唔到，你估到，你估到。阿哥阿嫂，你哋又估唔估到？知唔知咧？狗仔，一睇知道你扮自己啦，係狗嚟噶嘛？咬嚟嘅，係咬嚟嘅。蝴蝶啊，蝴蝶啊！蝴蝶唔係蝴蝶，呢個似蝴蝶啫。咪知啦，都唔夠我扮得住。呢係馬，係馬。牛啊！係牛咩？咦，雀嚟噶嘛？咩雀咧？大笨象，又唔係咯。你咧，天柱好唔好瞓啊？好肚餓啊！番薯餅嚟啦！唔該。你睇你幾犀利啊！一聲唔該就即刻有嘢食啦。秀東啊，不如我烚隻蛋俾你食好冇啊？唔使麻煩啦，娘。你睇下天柱啊，食得咁開心，我諗一定好好味噶啦。真係好食啊！嗱，聽下啦，而家連阿嫂啊都話我哋啲番薯餅好食啊！我食番薯餅，點解佢哋笑我嘅？番薯餅係我哋心存小鄉嘅傳統食物，你中意食，大家見到梗係開心噶啦。做咩事都講，仲想食係嘛？喂，你想食咧，你出聲先得噶嘛！你唔出聲，我點知你想食定唔想食啫？係咪啫啊？四叔公佢做咩啊？佢呢3日喉嚨痛，唔講得嘢咯。根嫂啊，今日我哋做啲咩好咧？今日咩都唔做，淨係玩。好嘢！點解乜嘢都要問過阿娘嘅？阿娘係我哋心存小鄉做番薯餅做得最好食嘅人，當然係乜嘢問題都要向佢請教啦。阿娘啊，你諗住帶我哋去邊度玩啊？一陣間咧，你哋要比賽掘番薯，邊個掘得最多嗰個就算贏。好啊！哇！阿媽，我從來未試過掘番薯㗎，我都要去。我好懷念家鄉嘅味道。只不過係鄉下地方嘅味嚟啫。只有心存小鄉先有呢種味道。我呢度土生土長，呢度有我最親嘅人。無論我去到邊度，我永遠都忘記唔到呢種味道。
花無百日香，咩味遲早都會散嘅，人都係一樣嘅，遲早有日都會走。阿娘，你做咩無端端講埋晒啲咁嘅嘢啊？當日你被逼改姓入罪，阿娘好明白你嘅心情。不過今日你睇到啦，冇人當你係外人。如果有一日你改翻姓沈，我諗成條村都唔會反對。娘，你想同我講乜嘢啊？以前秀東嘅脾氣係點，我同志德都見過。不過今日佢肯同天柱翻嚟，阿娘已經好安慰噶啦。以後我唔使再擔心你兩個，就算去都去得安樂。娘，你究竟有咩事？呢排阿娘成日都好容易暈嘅。有燕啊，我隨時都會走噶。嗱，你應承我要好好照顧自己同志德。唉，家陣我最唔放心嘅就係佢。唔會啊，娘，我帶你去省城睇最好嘅大夫。喺廣州我識得醫術好好嘅西醫噶。咩大夫咩西醫，阿娘一睇都唔少噶啦。個個睇出嚟嘅結果都係一樣嘅。娘，你咪教過我同志德做人唔好咁容易放棄嘅。生老病死係人生必經噶嘛。娘，我會唔捨得你。傻仔嚟嘅，阿爹去嗰日，我哋又何嘗捨得佢咧？你仲記唔記得阿爹講過啲乜嘢啊？佢話其實佢冇走到噶，佢根本仲喺心存小鄉，佢會變做一座大山，一棵樹，一嚿大石，點都好啦。佢會留喺度陪住大家，只要呢度仲有人，只要大家仲有夢想，仲有活力咁生活落去，佢永遠都留喺度。阿娘同阿爹一樣，個心永遠都係同你哋喺埋一齊。娘。娘，我個病大家都知道啦，但你翻到嚟有冇見到佢哋唔開心呢？開心我哋會笑，唔開心我哋笑得仲大聲，因為呢度係心存小鄉。冇人比我哋更加清楚點樣做人先係做得最開心。